grandma，大件係，事啦，乖孫，大件事啦！有咩咁大件事？慢慢嚟，慢慢講，慢慢講。咩事？咩事？我講啦。我我好肚咩事？餓啊，好肚餓啊！你又餓啊？唉，咩咁你想又餓啊？食乜嘢今日第一啊？你想次啫喎，食乜嘢？係今日第咁你一次。好快，真係好肚餓，好肚餓。每一日你都肚餓，咁你而家想食？你想 grandma 煮啲咩俾你食？有咩都俾住我食先啦，咁填一填好啦好啦，咁個肚。你自己去揾啲零食食住先，揾啲 snacks 食住先，咁 grandma 去煮嘢食啦，OK？好冇好啦，好啦，？OK，好啦，好啦，食住嘢先，唔好食太多啊，OK？嗯，Hello，好啦大，Hello，大家好，家好啊，歡迎收嗯，聽馬挨飯。飯，好啦，佢接唔到嘅，馬挨飯宣示 U，係啦。哦，好啦，嚟到哦，第4集了啦，佢都仲未知道個節目名馬挨係點飯宣示 讀嘅，U 嘛，我等你講啊嘛。哦，你諗住同我係啊，駁住嚟講，對唔住嚇，我就等你俾你講啊嘛，係啊，你講得好流暢。係啦。馬挨飯宣示 今 U，日第4集，我哋嚟講下嗯，承接冇錯，翻啦，承接翻上一集我哋嗰個學生時代。咁係，我哋今集呢，就會嚟講下小時候吃的零食啦。其實小時候吃嗯的零食，可能到而家大個都仲食緊㗎喎，係咪啊？ ，yes，有啊，你有冇而家諗起啊想食零食？你第一樣諗起嘅係咩啊？薯片，薯片係咩品牌嘅嗯，薯片啊？嗱，你而家喺呢度，你講緊係細個食嗰啲係咪咧？定係係啊，而家食細個嗰啲啊？大個，而家喺而家美國食嘅當下咧，咁啊，梗係食當下利是薯片 利 Lay's。是薯片，其實呢度我因為如果唔係去中超買嗰啲美國品牌嘅話，梗係 Lay's 啦，係咪？或者 Pringles 啦，咁啊有好嗯，多嗰啲健康，因為利是薯片無論喺美國、亞洲唔同國家，佢都出好多唔同味噶嘛。冇錯，係。但係呢度好悶，我發覺美國係好悶嘅。美國嗰啲例如美國出嗰啲味啊怪怪地嘅，有少少嚟嚟但係佢最去去一係佢都係嗰啲有嗱最 classic 嘅薯片味道，有咩你諗到嘅有咩？我啊薯片諗到卡樂 B 咯。嗯，以前細個成日食除咗熱熱浪浪之外呢，係啦，除咗食熱浪之外呢，就係食嗰隻有紫菜味嗰隻卡樂 B，有冇食過？係有紫菜味嘅卡樂 B，跟住我唔知道你知唔知啦。除咗卡樂 B 之外啦，咁另外一個非常之我記得我細個成日買，但我唔係好中意食人哋有啲人好中意珍珍薯片，有冇聽過？珍珍蝦片我就聽過，珍珍係咪蝦唔係真片嚟㗎？真蝦片，係真真唔係蝦片，真真係薯片，橙色嘅個袋，好似記得係。咁跟住有個蝦片，蝦片就唔知係咩牌子啦，但係一大塊嗰啲咧，即係一大塊，跟嗯，住你搣出嚟食啦，嗰啲咯，係咪？嗰啲唔係蝦餅蟹餅蝦嗰啲片，蝦片，我叫佢蝦片嘅，跟住薯片以前好興嗰啲仲有咧蝦片咧，真蝦片咧，你咪喺茶樓咧，你去食唔知咩食咩炸子雞，煎底嘅嗰啲炸子雞，蝦片煎底噶嘛，即嗯，係我淨係食，我諗我細個係食過啲蝦片多啲咯，冇乜啊，食過薯片嘅蝦片。有隻叫做好大包嘅，係印尼出嘅以前，咁就哦，係啊我係啊，記得我媽綠色嘅，好似綠綠地係綠色，yes 色嘅，yes yes yes，甜甜地噶嘛，甜甜甜嘅咩？地噶嘛，係咩？少少甜，有少少甜嘅，跟住少少我媽係一甜多多減脆。又幾脆嘅，又真係幾脆嗯，嘅。咁我媽嗰陣時，我記得係一減價，我媽咪就買噶啦，唔記得咗叫咩品牌啦嗰隻，係但係嗰隻係蝦叫片嚟嘅，做好食嘅，珍妮啊嘛，真係好似有個薯片叫冇真嘅 珍妮啊，Jenny 蝦片冇，好似唔冇咩？係真嘅。啊，仲有粟一燒，哦，係啊，粟一燒啊，粟一燒又好中意食嘅。咁粟一燒啦，熱浪薯片啦，真真咧係有，但係我係唔係好中意食真真嘅，中意食卡樂 我 B 都好多啲，即少食。珍珍係啦，卡樂 卡 B 樂仲有 B 好嗰隻食啲。咩啊？嗰個咩薯片咧？一格格嘅嗰個咧，一卡卡一格格嘅薯片
係啊，有冇食過？有係咪你牛肉味講個名薯片啊？牛肉味有，我哋嗰陣時冇咁先進冇咩？嘅喎，冇，冇啊？仲有冇番茄味冇牛肉味。薯片。喂，有一個番茄味薯片呢，一筒圓形嘅，係咪外哦，即係 國嘢嚟 Pringles 嘅？唔知係嗰個 咪？ friend，Pringles 個 friend。係闊啲、肥啲嘅嗰個筒，個筒係紅紅地色、黃黃地色咁嘅番茄味薯片。未我記得試過。細個成日食嘅喎，好好食嘅喎。記得咁我又有冇冇食過呢咩？一個你嗰度？喎，冇。我嗰陣時長大嘅時候，咁嗰啲蝦條呢，最簡單嘅，嗯，一定有食有過。蝦條，好中意食蝦條噶啦。仲有七彩蝦條咧，吓？咩嚟㗎？七彩蝦條？有一隻叫七彩蝦條，嗰隻包裝係真係七彩嘅。唔係七個包入彩邊係真係姐姐呢？有多七彩。其實以前啲人講咗啦，但係真係有隻七彩蝦條嘅。跟住仲有啲咩嘢咧？除咗呢個有之外，有隻薯片呢，唔知係咪日本嘅呢？即係一大包嘅，即係日本嗰啲呢，入邊一大包有好多唔同形狀，甜甜地咁樣嘅，有你係咪啲魚仔講緊特異動物形。餅啊？唔係講緊薯片啊！喂，魚仔餅有啦啩？魚仔餅魚仔餅唔係呢度嘅咩？唔係呢度嗰隻，係日本嗰隻。日本嗰隻啊，即係餅乾。日本嗰隻係脆脆嘅，細細粒細細粒咁樣嘅，冇食過。冇食過。啱啱諗起嗰啲唔知叫咩，一條百力滋一碌嘅，唔係一碌一袋入邊有唔知兩三條圓圓地通窿咁嘅嘢嘅。好似蛋卷咁嘅 friend 嗰啲。佢係薯片，鹹嘅薯片嚟嘅。哦，嗰啲唔係薯片，係咪好似嗰啲叫做粟米？唔係粟米類似係啦，嗰啲係啦，我知。嗰啲叫咩名咧？味好多唔同味嘅。係啦，唔同味，好似但係你好似嚟嚟去去得兩種味嘅啫。形狀大小就係好似個蛋卷咁樣樣，但係實際唔係蛋卷，係好似嗰啲好似嗰啲 corn puff 嗰隻咁樣樣嘅 texture。類似啦。嗰時細個係咪？點樣食嘅咧？知唔知點樣食咧？有幾種食法嘅，有種食法就係將佢成包壓碎晒佢，食碎啊！直頭係。Serious，OK，係啊。 OK，嗰陣時曾經咁樣好興咁樣食法嘅，咁好污糟，好撈教點噶喎，好會污糟？ messy 噶喎，唔會會唔會啊？佢真係等於喂，你咁樣嗰個咩講我麵話？係啊。我中意食統一嗰個福字麵。福字麵你有冇壓碎食啊？福字麵壓碎先食到啊嘛，咁大個唔壓碎晒咯，通咪一樣咯。有時特登揸到好碎，成包咁樣噶。咁唔係其實福字麵咧就我嗰陣時真係會買啲福字麵翻屋企咧，跟住就會碾碎佢，跟住就擠嗰包調味料喺上高，咁樣 shake 佢啦，咁樣食。另外咧如果你買 fancy 啲嘅咧，就有童星即食點心，童星點心麵係啦，嗰啲就碎咗噶啦，已經。係啊，細個好中意將啲食物全部都整碎晒咁嚟食噶。你仲有中唔中意？記唔記得食金大枝？金大枝係有，即係好似百利枝咁樣噶嘛？唔同，金大枝係粗少少，粗啲，我覺得甜啲嘅。但係個百利包裝係咪枝就兩嗰個金生係咪好似牛仔裝咁噶？係，嗰個盒佢戴住個帽咁，跟住有兩支槍咁樣樣。係啊，係嗰個金生粗粗地，係啊，到而家都仲係咁嘅喎包裝。而家仲係咁嘅喎。金大枝，我未見過金大枝咯喎。而家仲有嘅咩？我記得有嘅，有啊。我中意食金大枝㗎，因為我覺得佢好好食㗎。跟住淡啲係嘛？金大枝應該感覺上金大枝應該淡啲。金大枝冇咁濃味，但係都唔係好淡。跟住然後下一個就到百力滋。百力滋唔係喎，薯片，仲有個薯片喎，pizza 味嘅薯片喎。有 pizza 味薯片係咩牌子？我細個好中意食噶。嗰個叫咩名啊？日本牌子咯。我其實係有 pizza 味薯片我食過。
但我又唔可能都係記得咗佢嗰個叫做，又係卡樂 B。可能係咯。其實我最中意食細個全部都係卡樂 B。卡樂 B 出咗好多，即係卡樂 B 就好似呢度嗯好似美國嘅利是薯片咁。係啊，長大，跟住我最中意食，其實我最中意食熱浪嘅，熱浪薯片係好食嘅。我記得有段時間，即係除咗卡啦食嘅卡樂 B 之外，我就真係中意食熱浪。熱浪啲味好食。唔係你唔怕辣噶咩？細個熱浪唔好辣都有嘅啫少少辣噶喎，喎。少少辣。你細個啊嘛，細個可能會覺得辣啲咯。我使唔使應該攞翻包薯片上嚟食下啦？現場你可以啊，表演薯片，要唔要攞包熱浪現場好啊出嚟啊？好啦係咪啊，2 minutes later， ？OK，好啦，我係們又回來啦，係啦。你去咗邊度？去到邊度攞咗啲咩？咁咧，grandma 煮嘢食咧都肚餓嘅，咁一路煮咧都可以一路食。咁我就攞咗啲，你翻香港你一路煮嚇，你翻香港嘅時候咧，就送咗一包好寶貴、好珍貴嘅薯片俾我。你記唔記得你送咗包咩薯？攞嚟收藏啦。唔得哦，咁你都要食個喎，會 expire 嘅喎。咁我俾大家睇下。好啊。你唔要你咁，但係你頭先都去揾片。係啊，你開嚟睇，一齊開嚟睇。其實我呢個有少少類似嘅。你係咩啊？我要熱浪。熱浪英文係咩 ？Hot wave 係咪？係咪叫 hot wave 啊 ？Hot and spicy Calbee。嗱，日文咧，其實我都係點啊？日文嘅卡樂 B 係 Calbee。Calbee 係啦，係熱浪。咁咧，我都攞咗一個Calbee。係啊，我都攞咗包 Calbee 啊，都係 hot and spicy 嘅。你俾人睇下，你俾我睇下，揾嚟見我。睇到咧？我熟一燒啊！熟一燒啊！咁但係你嗰個係熟一燒熱浪啊？熱浪版熟一燒啊？咁即係薯片定係條條啊？條條係熟一燒嚟嘅，係熟一燒，但熱浪味道咯。OK， 好，咁我哋不約而同，我哋就要食薯片同埋粟米條。好，係啦，我開咗啦嗱，我哋準備 ASMR 啦。我好耐冇食過熱浪啦，你知唔知好開心？咁快啊！其實熱浪喺外國係咪冇㗎？其實我都唔係好知。我呢邊冇咯，我呢邊酥一燒係有嘅，見唔到酥一燒係有啦，但係熱浪嘅酥一燒好似係冇嘅，見唔到。係咪冇嘅咧？我都唔係香港好覺有。嗰啲朋友咧，其實都成日都食得食啦。我呢啲就少食，呢個係好味。好啦，其實我係冇食過熱浪味嘅酥一燒嘅。你開嚟咁都係酥一燒啦，都係酥一燒咯。你覺得酥一燒味，但係熱浪酥一燒味，但係食唔到熱浪味喎，淨係食到酥一燒味，食唔到熱浪味。酥一燒味但係冇熱浪味，咩啫意思啊？好似原味酥一燒。跟住咧，食唔出個熱浪咯，好唔辣嘅，好少辣。我都唔記得原來熱浪係咁辣㗎喎。係咯，所以我咪問你咯，細個唔怕辣咩？係細個食熱浪又唔覺得熱浪好辣㗎喎。係咪改良咗啊？而家係咪咧？照計冇理由改良咗嘅。多謝你包熱浪，好好味啊吓！多謝晒，多謝阿孫。應該我煮大碗啲俾你食，我煮大碗啲粉俾你食啊。Grandma famous noodle 啊吓！喂，其實薯片咧，有時一大包薯片咧，食到最後咧，咪有啲碎碎嘅。係，你會唔會都係倒埋落個口度，定係點啊？定係唔食定點啊？唔係，唔好嘥，倒埋落口噶嘛。係啊，細個真係會，唔錯過一點一塊噶嘛。錯過，冇錯。
跟住做到我哋其實仲有兒時，仲有啲咩中啊？魷魚絲，魷魚絲都係㗎，魷魚絲。金龜你乜？但係食嗰啲魷魚絲咧，嗯，你食嗰啲魷魚絲咧係真係有魚絲一絲一絲，定係鱈魚絲嗰種咩咧？鱈魚絲，我兩樣都有食嘅，但係我覺得你中意邊種咧？鱈魚絲就我食鱈魚絲多啲喎，因為鱈魚絲冇鱈魚絲咧，貴啊。鱈魚絲咧又有個食法嘅喎，細個唔知你哋會唔會有你咧？好多巧妙嘢，你講嚟聽下。我哋咧即係會中意攞幾條鱈魚絲攞嚟笨邊咯，將條鱈魚絲攞嚟笨邊咯，係咪啊？然後一嚿一塊好厚咁食落去咯。我唔係噶，我嗰陣時咧食咧，我唔理，我冇你咁斯文，成扎咁樣放擺落口。有陣時咧，我就會啱得意咧，我就會一條一條咁食嘅。但係好多食下食下之後咧，成扎擺落口咯。唔知點解以前細個好多呢啲玩法嘅喎，仲有咧好似將嗰啲頭先講開嗰啲福字麵咧，以前定科學麵嘅定咩咧？福字麵嗰陣時話咧有個煮法嘅，有個食法嘅，係咁咧就係攞嗰個擺整到一嚿嚿，然後擺喺個煎 pan 度煎，加糖咁食法嘅。嗰個未聽過，未食過。甜食法噶啦，嗰陣時有呢種，嗰陣時有流行呢種食法噶，冇啊？我未試過。你有冇試下？聽都未聽過。你買包福字麵俾我試。咁點樣樣？嗰陣時係有呢啲噶。有一期好興啊，甜甜地咁樣，然後煎咗佢，燶燶地咁樣咯，成件事就係。我喺度想像緊會係咩味道，好唔好食噶？細個好食嘅甜嘢，通常細個都中意食噶啦。細個食唔食糖噶？有冇聽過食糖會蛀牙？爆炸糖。有冇聽過食糖會蛀牙先？我細個我發覺食糖係少數食糖嘅，係唔係食好多糖嘅？我細個。不過爆炸糖咧，你細個都有爆炸糖啊？我中意食爆炸糖，跟住中意食麥提沙。麥提沙，我諗我嗰陣時可能仲有講開糖，係仲有咩？萬樂珠，仲有啲咩？萬樂珠都係。講開萬樂珠咧，有冇見過？都有一個實驗，有個實驗啊，用萬樂珠嚟做實驗啊。你哋嗰陣時咁 creative 嘅咩？對啲食物嚟講，我哋好唔係呢個好後期嘅啦，呢個好後期嘅。原來咧萬樂珠咧唔可以同可樂溝埋一齊嘅，唔可以噶，係啊，唔可以啊 ，no。點解？點解啊？如果你譬如開支可樂啦，你將咧一粒萬樂珠擺落去咧，個可樂會爆到七彩喎。你試過未啊？我冇唔做呢樣嘢啦，整個四圍都係咩？咁我哋唔知得唔得啩？不如我哋下次試下。好多人試，你可以喺屋企試，喺你屋企試，一係你喺個街度試，喺個公園試。我喺公園試。係啊，你搵嚟睇啊，好恐怖噶。我見過有擺落去，噴晒出嚟噶啦，噴晒出嚟噶。所以諗下萬樂珠再飲汽水，唔知會變成點啊？可能喺你個肚裏邊爆炸。唔敢試啊，都冇咁誇張嘅，唔知喎，可能可以放好多，放翻出嚟。能得利果汁，果汁橡皮糖，果汁橡皮糖，橡皮糖嗰陣時真係一筒筒嗰隻咧，係咪黃色嘅成筒？邊個啊？係咪黃色嘅咧？嗰隻咁我仲有嗰個黑加侖子糖咧，紫色嗰啲一粒粒，外邊有啲有啲硬地、軟軟地嗰啲。係啦，外邊跟住外邊有層好似嗰啲糖霜喺度，嗰隻好食。係有兩種噶嘛，一隻有糖嘅，一隻冇糖，好似膠一粒膠咁樣。係，跟住仲有做啲咩糖咧？
以前最興啦，新年嗰啲瑞士糖啊、金沙啊嗰啲咯。金沙，嗰啲但係你譬如你出街買，去到新年就出現好多噶咯，永遠都係新年先會食嗰啲。我記得我細個啦，因為你知我細個住嘅時候咧，我中意係我翻學咧會途經永安百貨公司。咁佢下低咧就有個糖果部嘅，咁佢就有好多嗰啲bulk 嗰啲糖，即係你可以自己買幾粒，即係買少少嘅斷磅計或者斷斤，即係斷 weight 夾糖係嘛？夾糖。咁我中意夾糖嗰陣時，中意買咧係可樂橡皮糖，即係成樽可樂仔咁樣。誒，雞蛋型喎。你嗰啲雞蛋型？食過？係啊，嗰啲夾糖咧最興有個雞蛋型白色嘅，然後中間咪有跟住兩層嗰隻嘛。兩層嗰啲，好似蛋形咁咯。跟住有一種好似漢堡包糖咁噶嘛，你可以分開幾層咁喺度食噶嘛。係，但我自己嗰時夾咧就可樂啦，跟住仲有嗰啲酸味嗰啲可樂糖啦。係啊，酸味可樂糖。即係有 sugar， 有成好似 sugar 咁嘅樣喺上邊，跟住仲有cherry 啊，成粒好似車厘子嗰啲咁嘅橡皮糖啦。我最記得我最中意食嗰幾隻，我最中意食嗰幾隻啦。嗰陣時，又話有隻糖咧，都好似日本。我諗下咧，細個啲零食都好似全部都係來自日本嘅。因為嗰時好興日本零食，一筒綠色嘅，好似有綠色同埋朱古力橡皮糖嘅，粉紅色同埋綠色。係啦，好大筒嘅，然之後入邊有冇一細粒朱古力？朱古力包住橡皮糖入邊係啦，有粒嘢噶嘛。有粒橡皮糖咁噶嘛？嗰陣時好中意食呢個，又係呢個我係啊。先，我中意食青色嘅，青色嗰個係提子味啊嘛，青提子味啊嘛。有個糖都係好細個懷舊糖喎。咩嚟㗎？嗰個叫白兔糖啊！哎呀，白兔糖好中意食啊！感覺呢個係超級懷舊嘢嚟嘅喎，係咪有張米紙？米子係嘛？冇錯。但係本身係咪牛奶糖嚟嘅咧？係，即係我又唔係特別喜歡佢呢個咁講，有個牛奶仔、牛奶妹。牛奶仔、牛奶妹嗰隻糖又唔一樣嘅喎。牛奶仔、牛奶妹係日本出噶嘛，但係牛奶仔、牛奶妹嗰隻係好似 caramel 嗰啲嚟㗎，係日本式嗰啲 caramel 嗰啲 caramel 嗰啲叫 caramel 糖嚟㗎嘛。咦，咁嗰啲珍寶珠你有冇食㗎？珍寶珠，哎呀，仲有珍寶珠，係好似士多啤梨奶昔味。係啊，有兩隻味，一粒好多味嘅。係，我好中意食㗎。好多味嘅嗰時，冇錯。有啲味好難食嘅喎。我淨係中意食自己。你有啲咩味？有咩味啊？我記得我中意士多啤梨味、可樂味咯。可樂味一定唔會輸㗎嘛，可樂味。唔係，我覺得士多啤梨味都唔會，因為我中意士多啤梨味啦。咁我覺得士多啤梨有個搞笑嘅珍寶珠喎。據聞嚇點樣搞笑珍寶珠啊？唔知係咪 IKEA 出嗰啲肉丸味喎？真的出肉丸味，上出不是真的。你講啫，不是真的。佢認出嚟㗎。係咪真係有㗎？冇啊。冇噶，唔好意思啊！你睇下呢啲食零食就停唔到㗎啦。你可以睇到食零食同不食零食。係。我對於呢個時候我就唔係話好想食零食。我一開始食，我因為少少肚餓。你話肚餓嘅孫女，我煮嘢食煮到肚餓啦。煮下嘢食，帶佢自己喺度食咯。自己食晒都未煮到出嚟，邊煮邊食，邊食邊煮，係啦，邊食邊煮咯。啲薯片，嗰陣時有隻係有隻薯片好似波浪形嘅喎。係嗰啲叫咩名啊？波浪薯片，大浪唔係熱浪，係大浪薯片。大浪薯片。我仲有啲，其實仲有啲咩咧？諗一諗。零食啊？
我哋點解唔記得講魚腸嘅？魚腸啊，魚腸，嗰陣時多唔多食啊？都多食噶，其實都。都話，但係而家諗啊，但係而家，哼，即係我而家諗翻起，我又覺得食埋啲咁嘅嘢，好似好化學，其實真係好好唔化學。知咩嚟嘅，咁多零食最好化學。化學就係魚腸。係啊，我而家諗起都唔係好想。即係如果有機會，你想唔想試啊？再食一次啊？而家仲有冇係啊，㗎？有啦，應該仲有嘛。你知唔知我記得魚腸啦？就最記得啊嚇！我最唔中意嗯，就好麻煩啊，開魚腸嘅時間。哦，佢有個個技巧鏟噶嘛，有個技巧嘅。點啊？唔知唔係啊，佢好似唔知側邊有個位噶，一搣就成條可以由上至下咁樣搣落嚟噶。嗯，一係咧就唔知點樣扭一半，扭一拍就可以分開兩邊噶啦。我又唔係，我記得係要扭上邊，跟住整開佢嘅。我記得係咁。哦，我哋係嗰陣時係中意扭中間咯，同埋喺個頭唔知點樣有個位，一搣就可以。有條鐵喺度嗰啲嚟㗎嘛？係咪啊？係啊，有啲好似魚腸嗰啲一塊一塊一塊嗰啲叫咩啊？一塊係咪魷魚呢？啊，魷魚片，係咪魷魚片，煨啊，唔係煨，係魷魚片。我食晒啦已經，對唔住，再見啦熱浪。下次再有熱浪，我俾啲熱浪你啊！我將呢邊好熱，啲熱浪俾啲你啊！下次，大家可以熱烈捐輸啲薯片啊嚇！會唔會後悔？捐輸香港版本嘅薯片。一陣間成箱熱浪咁樣提供俾你。多謝多謝，我係呢，其實咧香港嘅薯片咧，比美國嘅薯片真係好食好多，你唔覺嘅咩？係啊，好多花款。最近咧咪好興芫茜味嘅薯片嘅，唔係好興嘅，咩味都有咯。而家啲薯片好多都有係而家咩味 Lay's 啊嗰啲。但係 Lay's 最近出嗰啲薯片，我又唔覺得佢出嗰啲薯片味太好，因為睇下先。如果 Lay's 我 classic，我中意食。如果喺美國嘅 Lay's，你係有啲咩味道你會中意食嘅？咩啊？最中意食係咩味？barbecue 咯，barbecue 我都係最中意食 barbecue 嘅。係，但係食得耐咗之後又想食翻 original。通常最後都係揀翻 original。佢哋咧 onion sour cream 好食咯。仲有另外一隻 Pringles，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喺香港我就好中意買 sour cream and onion 食嘅，唔知點解。細個嗰陣時，而家嚟咗美國我就好少買 sour cream 㗎，但我就好少食 sour cream and onion。我而家通常都係買 barbecue 多，cheddar 咯，係咪？我第三個選擇就會揀芝士味啦。但通常最後會揀翻，不過而家呢個年紀咧，又會揀翻啲 less sodium 嗰啲嚟食啦。唔使嘅，你其實我又唔會擔心。如果食得薯片，我又唔會擔心有 sodium 嘅。即係你食得嘅話就食啦。又整得出嚟俾你揀，感覺良好啲。有 low sodium 咩？感覺良好啲。有。我又唔好覺喎，我不得覺唔係太覺得有。跟住仲有啲咩嗱？除咗我哋嘅 Lay's 之外，仲有啲咩咧？呢邊嗰啲唔好食嘅喎，真係嚟咗呢個外國，連薯片都食少咗。以前香港未有 Doritos 㗎嘛，而家香港有 Doritos 啦。有啊，係咪啊？OK 嘅，都 OK 嘅。Doritos 其實我中意食咧，我唔知你中唔中意食。我好中意食 Sun Chips。Sun Chips 我真係唔識欣賞，我會食嘅，但係我中意食 Sun Chips，冇選擇先會食咯，唔係太欣賞。Doritos 的話咧 ，Doritos 我中意食芝士味咯。如果係食 Doritos 嗰啲，都係食翻原味咯。係咯，都係食翻原味咯。其他啲味都唔好食嘅。
其實真係美國嘅零食細個係真係食好多零食嘅，而家大個就反而冇啦。因為細個嗰陣時成日都返學就要食零食，你唔覺得返學一定要食零食嘅咩？都唔係㗎，而家大個咗都係啲人都仲係會食薯片啊。係，我冇但係嗰陣時啫。咧，我覺得好似咧細個嘅時候讀書咧，一定要食零食，好似精神支柱，邊食邊讀書咁嗰啲㗎。我懷溫書疑嗰啲要食零食唔知係咪加咗啲乜鬼嘢，越食越上癮，越食越想食，咁，唔跟住係喎。耐耐你就好想食㗎啦。係啊，讀書上嗰陣時讀書我咪要食咯。即係我覺得讀書的話咧，我就真係好似精神支柱一定要有。好似我嗰陣時去讀書，我成日都好中意買啲百力滋嘅，因為唔污糟啊嘛，又唔 messy。咁啊，成日讀書一定要有個百力滋咁喺側邊。咁啊食住嚟，好似即係其實可能係係食住嚟口痕讀書。咯，口痕咯。係啊，會㗎，會㗎。跟住一係買一筒筒嗰啲，好似嗰啲朱古力橡皮糖咯。都會有㗎，嗯，咁食住嚟讀書，哇！大佬要精神，要有啲停唔到嘢振作住啊，自己停唔到啊嘛。啊，係係啦，嘛？一食就停唔到啦。你咪係咯，最上癮係咩零食？最上癮啊！嗯，都應該係薯片嘅啫喎，最上癮。嗯，汽水嗰啲你飲唔飲啊？細個，細我細個好個少飲汽細個最中意玩嗰啲波子汽水咧。哦 Ramune，我覺得香港嘅時候，我係好少係啊，飲，好少飲汽水。嗰陣時唔興，未興波細子汽水。個會飲呢啲咯。係啊，我細個嗰陣時一呃落去，最多飲，一呃落去嗰粒波子就咩啦。係個個細都係食個咪飲嗰啲紙包飲品咯。我最紙包多係飲檸檬。飲品都，我諗我細個可能飲維他奶多啲。我兩樣都有飲嘅，但係我諗我就有維他奶嘅。冬天我中意飲維他奶，樽裝暖嘅，嗯，但係好好味。大個咗之咧，嗰啲紙包飲品咧個味唔同好似咗啦，已怪咗。經。我覺得啲檸檬茶，而家啲檸檬茶咧，因為我睇下先，我最中意飲或者最多飲，我真係飲最多嘅紙包飲品咧，就係維他檸檬茶。係啊，唔係陽光咧，有一段陽光有而家好似陽光都會，但係我即係好似 Coke 同 Pepsi 咁樣樣，係啊，你係會飲 邊個好 Coke 多過飲 飲啲咧？其實 Pepsi？我會飲 Coke 多過 Pepsi，但我係唔飲汽水乜滯㗎。就算我我都由細到大真係唔飲汽水。如果我出去細個嗱，我唔知你會唔會屋企會唔會有汽水啦？我屋企就唔會買，我淨係喺屋企過時過節咧，去我 嗯，grandparents，去你阿太嫲啊，即係我係去探啊，你嘅太婆太公啊嗰度食飯嘅時候咧，小朋友 gathering 咧，咁我哋咪有汽水咯。咁就會買一支嗯，支玻璃嗰啲玻璃樽嗰啲，但我就中意飲嗯，忌廉，玉泉忌廉，玉泉忌廉啊，係玉泉忌嗯，廉或者芬達。芬達其實都好流行嘅，但係芬達我又係唔識汽水，欣賞，真係唔識欣賞因為你唔係好中意芬達。橙味嘅嘢。橙味雪條咯，咩橙味雪條，橙雪條入邊係白色，鳳仙係咪鳳仙？鳳呢仙唔係度咪叫 菠蘿味，creamsicle 咯，係呢個叫做 orange and cream 咯。係咯？你中唔中意嗯，啊？我中意㗎都，嗰啲叫夾心雪條啊嘛，係咪？嗰啲嗯，細個係咪叫夾心雪條㗎？誒，唔知名稱係乜嘢？但係我最中意食咧，細個嗰啲係雪糕，即係夾住係真係鳳仙，鳳仙係經典嚟嘅，鳳仙究竟係咪菠蘿味嚟㗎？係芒果味係咪我已啊？經唔記得鳳仙係咩樣啦。我係記得好我淨係知道有臭，鳳仙呢樣嘢。係啦，而我都唔家冇㗎，而係好記得，家仲有冇㗎？我諗嗰啲咩冇啦，士多冇啦。仲可唔可以買到㗎？試下問下香港啲朋友，如果你哋喺香港嘅士多仲買到呢個，或者冇士，而家仲有冇士冇多㗎？停，有士多嘅，有幾唔知間嘅。會唔會有？但係細個仲有食孖條啦，青細個咪檸味。嗰個咩啊？大大腳板
大腳八大腳係八雪條咯，我記得大腳八係好好係嘛？味嘅，係啊，牛奶係啊，公司噶嘛。同埋有嗰個阿波羅咯，係嘛？阿波羅阿波羅有，係咪阿波羅係有，便利店嘅嘢嚟㗎？係咪便利記得店？好似便利我記得店嘅便利店先會買呢啲嚟食㗎嘛。係，跟住仲有嗱便利店，講開便利店，當然71嘅軟雪糕，即係冇得傾啦，一定係成日食噶啦。嗯，因為我屋企樓下就有一間，我又唔多，我唔多食便利店嘅嘢㗎喎，因仲有為我屋企思樂冰冇啦，便利店。思樂冰啦。思樂冰都係嘅，但我真係好少去便利店㗎喎。因為我有幾多去便利店嘅喎，除咗即係你自己去啊？你自己去咁啊？成日都去嘅喎，買零食就去嘅咯。嗯，咁你都食好多買零食喎。啊！我咁你都又唔係食好多零食喎，係嘛？咁我又唔係日係嘅，我都食得多都唔係話多得好。你都係為食㗎喎，我睇你我為食㗎，你都係為食㗎。我中意食㗎，我真係會為食㗎。咁除此之外咧，嗰陣時咪好興嗰啲零食鋪喺入邊買好多唔同零食，一間鋪頭咁樣嗰啲咧，叫咩名啊？嗰啲雜貨鋪，唔係嘅，專買淨係買零食嘅啫。咁佢好多唔同嘅零食擺晒。優之良品、優之良品之類嗰啲啦，係啦，冇錯，就係優之良品類似嗰啲。咁佢入邊咪好多 variety 嘅。因為嗰陣時，因為就係咯嗰啲地方咯，因為都係我屋企附近啊。即係你買零食都要去屋企附近㗎啦，係咪都要去屋企附近？所以我其實中環咗都係中環呢個叫做71啊，係嘛？便利店啊，你已經食盡好多零食㗎啦，無數嗰啲店鋪嘅。你當年嘅零食小天后就係你啦。都唔係，我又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就係唔係啊，有隻糖咧，有隻糖入邊有粒話梅㗎。曾經我都幾中意嗒嗰粒糖喎。你講話梅咧，我開始流口水，即係嗰個收唔係啊，有隻糖到而家都有得賣嘅。嗰個細個好中意嗒㗎喎，淨係中意嗒外邊咯，唔嗒嗰粒話梅。透明嘅嗰粒糖。你知唔知仲有講開，仲有一個糖我哋冇講過，但係咩糖啊？係一個好應該係一個傳統啲，係呢個品牌我諗仲有喺度嘅，不過係恩尖嘅椰子糖。咩嚟㗎？你有冇食過啊？恩尖嘅未聽過。你真係未聽過？未聽過。呢個係我細個嗰陣時一個好出名嘅品牌。即係如果你係一粒軟糖啊？唔係硬糖嚟㗎，係椰子糖嚟㗎。軟糖、椰子糖、椰子糖硬糖，啫喱咁啊？好似會唔會好似啫喱？硬糖咁有冇椰子水喺外邊㗎？冇，係真係椰子，好似哎呀 I wish I can have some for you。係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恩尖記。而家仲喺度㗎嘛？聽過咪恩尖記？好似佢嗰個好似個品牌仲喺度嘅，佢好似但係轉咗嗰個轉型咗，但係仲有。如果我哋睇返，應該係仲有嘅。跟住仲有一個糖咧，係日本嚟㗎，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但係咧個黑色有個鐵罐，唔係黑色有隻糖唔係鐵罐，大家好中意食嘅嗰種咧，係咪有糖粉喺側邊？圓形係啦，圓形嘅，跟住水果味好似係，嗰個唔知咩糖。嗰啲硬嘅果糖，佢有粉喺出邊㗎嘛，有層粉喺嗰度㗎嘛，係咪？仲有一個糖喎，可樂糖係咁細罌㗎咋？咁細罌而家入邊一粒一粒。係個桶咧，係個膠嗰啲可樂形咁嘅。係啊，可樂啊，係啊。掀起佢之後咧，就細粒細粒。入邊係好細粒啊，係啊，嗰個。仲有一個糖咧，係圓形嘅喎，擺落口可以吹嘅喎，可以吹嘅，吹嚟有聲嘅。唔係糖嚟嘅，佢圓形嘅，然之後中間通窿嘅，即係擺個嘴咧可以吹到有聲嘅，有隻糖。你俾我見就知道啦，但我就唔係咁記得。
有呢、個。跟住仲有一隻糖咧，你唔知記唔記得？咩糖係個啊？紙盒嚟嘅。冇聽過，冇聽過。我唔記得咗個名啊，係紙盒。紙盒跟住好，盡紙盒色量盡色嘅，量睇下可唔可以知跟住嗰個咧道係咩嚟。嗰個糖係長方形咁一粒啦，包住嗰隻紙係花碌碌，好靚嘅。咁佢有兩隻味嘅。我記得有一隻綠色盒同埋有隻粉紅色盒，我唔知你知唔知我講緊邊一隻啦？好似有乳酪味硬嘅，㗎，係硬定軟硬㗎，㗎？硬嘅。完全唔知道係咩嚟，呢個唔知，完全唔知。我嗰陣時都有成日食，都有幾，唔係成日都算幾經，我間中會食，係咯，間中會食。仲有邊一隻咧？仲有咩特別嘅仲有糖咧？嗰啲一條好長嗰啲糖咧，嗰啲一條唔知類似蛇蟲啊，唔係蛇蟲啊。有冇糖喺出盒外邊㗎？有兩種嘅，有糖嗰個係蟲啦，另外嗰隻係好似膠膠地嘅，好似橡筋咁嘅，啊，係橡筋咁嘅，一路食一路撕一唔知點解路扯。冇乜味嘅。其實嗰個嘢真係咪愛嚟口痕食嘅啫？嗰個糖口垃圾咁樣樣。仲有啲咩係啊，嘢咧？食咗都唔知為咩。仲有咩糖啊？仲有咩糖啊？有個糖衣包裝嘅牛黃解毒片。嗰隻唔係糖嚟，咩嗰隻係藥嚟嘅。你又記錯咗啦。嗰啲係你中意我嘛？你中意唔係我糖啊嘛？咁咧，因為食得多薯片，咁有陣時會喉嚨痛，咁不約而同咧，咁我媽咧，即係你嘅曾祖母，今日好多曾祖母啲長輩出晒嚟喎。長輩係啦，長輩就會叫我食，就會我哋屋企就興食牛黃解毒片噶啦，再唔係咧，我就會喺街頭啦，我長大嘅街頭就有去飲杯24味。飲涼茶，喂，24味好苦嘅喎。我最多嗰陣時只可以接受到五花茶嗰啲咯，從來都唔飲咩24味。如果你有曾祖母啊，如果你嘅曾祖母，如果佢唔煲涼茶嘅時候咧，咁佢就洗我落街。喺翻屋企之前咧，你翻屋企之前你落飲杯24味咧，咁咧佢就會即係喺個 counter 嗰度啦，吸晒咁啊，整晒一杯杯熱辣辣咁樣樣個蓋吸住。咁你係俾好似嗰陣時5蚊6蚊一杯，咁你就拎起嚟，咁你梗係唔好似好好味嘅檸檬茶咁，你就成碗咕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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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一氣呵成咁飲晒成杯，唔唞氣飲晒成杯咯，苦啊嘛大佬，我仲記得嗰啲味啊，你知唔知？而家講起我其實係記得嗰種味，但我唔識形容係苦咯，咪就應該係苦咯。好苦咯，仲有嗰個咩啊？咩啊？龜苓膏啊！以前嗰啲大人好中意食嘅喎。咩嚟㗎？龜苓膏咯。我龜苓膏好中意啊！又係哇，龜苓膏我就好中意，唔係啩？苦噶嘛？但係加糖噶嘛，加 syrup 噶嘛。我淨係記得嗰啲大人好中意食。我記得以前細個你成日帶我去，然後你喺度食嘅，坐喺度等你咯。因為我淨可以飲到五花茶嘅啫嘛，記唔記得啊？唔係，其實又唔係淨係飲五花茶。我記得咧，如果你話真係細個鍾意，淨係可以飲到五花茶，香港唔飲其他嘢嘅。你有冇聽過啲地方係飲蔗汁？即係華樂園有冇聽過啊？冇。但係其實好似嗰啲地方就係飲佢哋有好多嘢唔同嘢飲嘅，但係佢哋有蔗汁啦，有鮮榨嗰啲蔗汁啦，有椰汁。跟住有火麻仁，有冇聽過火麻仁？有聽過。酸梅湯，即係嗰啲鋪頭咧，就係專門就有呢啲啦。咁然後我好中意食佢哋嘅馬豆糕，佢哋有椰汁馬豆糕啦。佢哋一件件咧切好晒，跟住揾啲膠紙包住咁啦。咁我最中意食就係佢哋個椰汁馬豆糕，仲有佢嗰啲杏仁豆腐。Oh my god！以前細個成日食嗰啲即食豆腐花嗰啲咩牌子？百福係啦，百福一盒盒細細盒嗰啲。係啊，
係咯，嗰啲成日食嘅喎，細個都。仲有蘿蔔神啫喱仔，蘿蔔有冇整神過？啫喱粉，哇！嗰啲係啊你知唔知真係細個嗰啲真係童年回憶，係真係好耐冇食過啦，真係好耐冇食過。係啊呢度咧美國嗰啲啫喱粉唔同香港嗰啲啫喱粉，香港嗰啲啫喱好食好多，你唔覺呢咩？度啲啫喱，呢邊嗰啲啫喱紅色嗰隻係咩味啊？Cherry 啊，好似藥水咁樣。士多啤梨有一隻真係好似藥水咁嘅味嘅，唔係啊，同埋呢士多啤梨度啲啫喱好味咧唔得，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呢度嗰啲啫喱就啲藥水味好啦，假嘅，呢度啲啫喱好假嘅士多冇乜味，啤梨。香港嗰啲味道喺呢度都冇嘅。我真係蘿蔔神呢度啫喱冇啊，粉咧，如果咧有人可以真係大批咁樣寄過嚟，我真係好鬼有得想食買嘅喎，蘿蔔神啫我好似喱頭粉，見過喎，真我見係。過啊，係啊，你記唔記得嗱？係啊，香港你啫喱除咗杯嗱啫喱嘅食法，你要講話你啫喱，啫喱食法。你認知或者你中意嘅啫喱食法係食啲咩？點樣食？啫喱啊，都正正正方方一粒咁咯。有時候有啲椰絲喺面頭咯，嗰啲係啫喱你糖啊，啫喱唔糖，即係啫係你喱嚟噶。你細個有冇去餐廳食嗰啲兒童餐啊？啫喱嗰糖。啲唔係嗰啲唔知係咪唔知咩餐廳西但係都係餐廳啊？佢嗰啲，因為你咧，如果就咁用啫喱整咧，佢係唔夠硬嘅。你見到嗰啲一粒粒咧加椰絲咧，嗰啲叫啫喱糖。嗰啲咧就係要加蘿蔔神啫喱粉，跟住再加魚膠粉，跟住再雪。雪完之後咧係切一粒粒，跟住再用撈椰絲。你知唔知我點解知？因為我好中意整嘅嗰陣時。嚇咁細個已經整啦？係啊，好中意整啫喱糖㗎。咁你就用個兜。嗯你用個兜整咗之後咧，你係要加啫喱，係嗰啲加魚膠粉同埋啫喱一齊雪硬咗之後，咁你就切。因為你真係你如果就咁啫喱的話咧，你只咁可以揾。使唔使落煉奶啊？嗰啲啫喱如落煉果奶㗎啦，你係就咁蘿一杯蔔，如果我杯嗰啲。媽咪嗰陣細細個夏天啊，最記得熱辣辣嘅時候，佢整嗯啫喱嘅時候咧，佢揾嗰啲記唔記嗰啲啫喱杯啊？嗯，嗰啲啫喱杯一杯杯咁整咗之後咧，咁就會我中意淋啲花雕奶落花，上邊，花奶唔係淋花奶淋啲花喺上邊，雕花，整個圖案咁會唔會咧？唔使你整切你食啫喱糖嘅時候咪切咯。但我中意淋花奶落去食噶，你中唔中意咁食噶？咩花好好食，奶我有淋嘅，但係唔係話好中意花奶呢樣嘢。但係淋落去啫喱係嗯好好味噶，即係就咁花奶當然唔好，但係嗯，你淋落去個啫喱係好好食噶嘛。你中意食咩色啊？我以前好中意食綠色。如果咁諗，綠色好食，綠色係咩味？綠色應該係青檸味，誒、我估有提子味。芒果味嘅係咪？有芒果味、芒菠蘿果通常係布甸，菠蘿味、芒果布甸咯。芒果布甸係啦，芒果唔係得佢都有芒果味嘅啫喱，但係我記得係有菠蘿味，跟菠蘿住有味好似有，士多啤梨味啦，好似可樂味好難買嘅，我記得。唔係好難啫，係咪啊係啊， ？OK 嘅，可樂有味係特別難嘅，通常好少有可樂味嘅，通常都係大陸嗰啲味。士多啤梨啊，菠蘿味啦，跟住仲有咩味咧？而家講起就好似好啦，我新出嗰啲好似話有埋荔枝味啊，嗯，仲有咩味㗎？其實有咩生果㗎？誒冇香蕉嘅，冇香蕉味㗎嗬。而家可能有人創造咗出嚟，可係啦，能會有啲鹹味嘅啫喱，唔會啩？咁難食俾你食有呢咯，個北京填鴨啫喱。唔會啦，啫喱唔好毀壞咗啫喱。蘿蔔神，總之蘿蔔神就好味啦。仲有啲仲有啲咩咧？大菜糕，大菜糕點做啊？點食啊？大菜糕係冇味揾大嘅一嚿菜。其實大菜糕咧，細大菜細個開始大菜係咩嚟㗎？一棵菜。Agar，好似叫 Agar。咁你嗯係一條，其實咧大菜咧，你喺嗰啲雜貨鋪買一包咧，係透明一絲絲，應該呢度都有㗎。
但係大菜糕咧，細細個整嘅時候咧，我媽咪點樣整，或者係一個好 classic，細細個一定會食㗎，好多小朋友都會食，屋企會整大菜糕。揾熱水，你揾凍水浸咗佢，跟住揾熱水整溶佢之後咧，咁就好似魚膠咁，但係其實個 texture 唔一樣啫。你整咗之後，佢就會加砂糖整甜佢啦。跟住咧整熱咗時候溶咗之後咧，你就發雞蛋花整落去嗰個大菜嗰個 solution 入邊，攪勻佢之後咧，你就擠落個蛋花，即係其實係透明噶啦。然後你就加糖啦，就再加蛋花，跟住然後你就擠落嗰個容器嗰度。到底咩嚟？呢碗嘢大菜糕，想象唔到係咩嚟？你不如你試下去 Google 一下大菜糕，係跟住佢哋切到一件。但係一碗咁食啊？唔係嘅，一切一件件。蛋花味。其實個味冇乜點樣味，係甜同埋有雞蛋喺入邊咯。嚇！我試下揾下大菜糕。睇下嗰啲兒時大菜糕，我睇下可唔可以俾到個樣你睇下先。不如你試下整啦。我會整，我想俾你睇啊嘛。你繼續講住先，你俾我睇一睇先。大菜糕。乜大菜糕？我就諗起缽仔糕咯。缽仔糕好食。白色同埋啡色。你中意食有多豆少豆。個菜字點寫啊？以前細個草花頭咯，草花頭一個菜字咯。菜字啊，係啊，細個好似以前細個中意食，冷靜啲啊！大菜糕點樣啊？大菜糕，哎呀，蛋花大菜糕就係咁噶啦，但係一嚿，哎呀，我見唔到喎你，我 send 一白色一堆嘢咁樣，一嚿嘢咁樣，係啦，個大菜糕咧就真係完全係一個好 classic 嘅嘢嚟嘅。咁同缽仔糕有咩分別啊？缽仔糕唔同。缽仔糕咩分別啊？缽仔糕嗰個 texture 係完全唔一樣噶。缽仔糕嗰陣時，我中意食。你中意食咩色噶？以前細個我係唔中意食豆嘅，我中意啲小豆嘅。OK，我同你唔使爭，唔使打交啦。因為我係中意。以前好中意，好似係中意食白色嘅。我記得最開頭嘅時候，我中意食白色有紅豆嘅。我中意食小豆咯，小豆多啲都中意食。我中意食白色有豆，跟住然後嗱買缽仔糕嗰個伯伯咧，通常都仲有一樣嘢白糖糕。佢哋都會一定有白糖糕喺個車仔嗰度。白糖糕係咪話好容易變壞噶？其實本身咧，我唔知喎，但我知道本身其實應該要酸定唔酸噶？係酸酸地嘅，本身都係酸酸地。即係本身壞咗噶啦，已經有可能。感覺上唔擺得耐噶嘛，但係發酵係嘛？關事我唔知係咪發酵，但係本身白糖糕係甜得嚟，係有陣少少酸味噶。麻麻地白糖糕呢樣嘢，麻麻地。白糖糕咩啊？細個嗰啲阿爸話好中意食嗰啲菲林喎，黑色嘅咩話？芝麻卷菲林啊！我中意嘅，你點樣？我聽阿爸講。你聽阿爸講，我好似冇乜點樣食過啊，好少有啊，好少有得食噶啦。但我聽阿爸講，好中意食。好少去酒樓咧，咪中意食白糖中意食芝麻卷咯。我叫咗啲芝麻卷，好少噶咯，好少有得食噶。而家冇，我未好耐冇食過。我諗而家冇，真係冇，但係好好食嘅啲芝麻卷。但係我以前已經少咗噶咯，所以我先話聽阿爸講咯。但係有時佢見到佢就話我細個好中意食噶喎呢樣嘢，但係真係好少，而家都唔係好流行。我就中意好似個菲林 unroll 個菲林咁一塊拎開佢咁樣，即係 unroll 嗰個嘢咁嚟食咯。係啊，好食噶，通常都咁食。而家冇啦，係嘛？好難有。我未見過我飲茶都少，但係呢度我諗。我真係未見過有任何地方食呢個叫做點心。可能香港你可能試下一次返香港，可唔可以試下尋覓一下有冇芝麻卷呢一樣嘢嚟去飲茶，得唔得㗎？尋找可以尋找 grandma 的味道。芝麻卷，
或者係爹哋你尋找阿爸嘅 grandma 的味道嘅，你芝麻卷。你咁多嗰啲懷舊嗰啲仲有嘢啲咩啊？食，曾經係啦，係講啦，分開下集講啦，我哋係嘛？我想問你有一樣嘢咧，有冇嗯聽過一種零食？我記細個呢個係係華妹個 friend 之類嗰啲啦。有冇聽過一隻零食叫嘉應子鼻咩話？鼻屎？鼻屎咩嚟㗎？嗱，你咪食過嗰啲細個係一樽，佢係嗰啲透明樽咧，一樽跟住有個白色蓋仔係冚住佢咧，就係一粒一粒嗰啲叫陳皮，好似一粒粒好細。點解佢會叫鼻屎咧？因為佢哋整嗰啲好似啲陳皮，唔知一粒粒嗰啲陳皮乜咁樣樣。八仙果嗰啲 friend 係嘛？吓？八仙果類似，但係佢嗰啲都係嗰啲涼果嚟嘅，係好細粒，好細粒。咁一啱咧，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就叫鼻屎，但係細細粒陳皮嘅，唔知嗰啲陳皮丸定唔知乜鬼嘢嚟㗎啦。咁跟住你就攞嚟食啊！仲有我哋唔記得咗講過，我哋成日覺得佢講大話嘅一種零食，呃你嘅個講大話個包裝係呃你嘅，冇可能㗎。邊個啊？邊個包裝？係澳門嚟嘅。澳門杏仁餅，唔係杏仁餅，呃你嘅喎。芝麻餅，佢喺個包裝上邊係通老婆餅，唔關事。老婆餅，佢話雞蛋餅，幾千年開花嗰個係嗰個你咪見都未見過，我未見過啊！真係嗰個咩蟠桃，係啦，嗰啲叫做蟠桃。上次你話3000年開花，3000年結果蟠桃，你食過未咧？冇，我見都冇見過。係去澳門嗰啲手信嚟嘅，即係除咗杏仁餅之外咧，我記得細個嘅時間咧，你就係啲人就會買呢啲翻嚟噶啦嘛。嗰啲叫做咩名啊？蟠桃係咪叫做？係啦，蟠桃果，黃母娘娘果係嘛？係啦，黃母娘娘推出話嗰啲3000年開花，3000年嗰有幾多個3000年？點你係咪真㗎？係咪真係有㗎嘛？冇㗎 slogan 嚟㗎 slogan，but it's not real。If it take 1,000 like 3,000 years, today is 20 something。佢用咗佢覺得係3000年咁耐嘅精力去研發出嚟嘅嗰粒係黃母嗰啲叫蟠桃，黃母娘娘係啦，係咪當年啊？當年係 inspired by 黃母娘娘㗎係嘛？我唔知喎，我淨係知道好食，我淨係知道啲人買翻嚟咁啊，即係咩嚟㗎？其實好似其實有啲似陳皮梅咁樣嘅，嘉應子嗰啲啊，係啦，類似，但好食過嘉應子。咁山楂餅咧？山楂餅咧？平時送苦茶嗰啲，係咪仲係一紙一筒嗰啲咁樣㗎？你食嗰陣時？係啊，而家都係仲係咁㗎。有，我記得食苦飲苦成。如果睇嗰陣時睇中醫咧，嗰啲中醫一定俾我食。我成日記得山楂餅去中藥鋪日就會買噶啦。但係頭先講開嘅鼻屎咧，好似有樣嘢係老泥嚟嘅咯，老泥丸啊。不過唔知係咩嚟嘅，係咪藥嚟嘅？係咪喇叭正露丸啊？老泥丸係咪喇叭正露丸啊？唔知，可能係。係嗰啲，但係嗰啲老泥點樣可以捽？點樣將啲老泥捽到變咗嗰粒咁嘅嘢啊？細工，即係老泥，即係可以捽到變咗咁樣嘅。我未試過，係嘛？你試下唔沖涼幾日，你睇下再捽一捽，睇可唔可以咁做？咁嗰粒咪真係嗰粒咪真係3年捽成3年捽成嘅老泥丸。其實真係話越講咧，其實真係好多嗰啲兒時嘅零食啊！我而家講唔完㗎，講唔完。不過你真係未食過大菜。完咗之後咧，我哋完咗之後咧，一齊去搞個大菜糕啦，好冇？好啊！下集我哋又繼續講咧，因為呢個講唔完啊，好多嘢都未講啊，係嘛？可以，我哋可以分2集嚟講，係。好唔好啊？
咁我哋今日好啊，我哋都猜翻盤啦，不如啱啱見你出又嚟，係嘛？我上一哋又嚟，次分唔到呢個勝負啊嘛，係，但係我哋你又唔可以望，我哋要望出邊唔好嚇，望啦。唔好望。OK，青青侵和膠叉叉燒包，老鼠唔食喂，就，我已經出咗咯喎，咁咦？長嘅你呢個？我就再嚟過啊，未得啊，等我念。OK，你等我停啊嚇。好，青侵和膠叉燒包，老鼠唔食豆沙包。Boom！哎你出呀，咦，睇唔到你出嘛？哎哎呀，我呀，見出你個包包，爆啦！我贏咗啦！咦唉，下集可能要講包啦，我哋我實可以講包。我諗佢有講講好多，又跟住又講細個嘅時候，童年嘅時候會食啲咩包？最中意食啲咩包？大個食咩包？大個我食咩包？哋呢集唔講，我哋買個關子，下一次翻嚟我哋就再繼續講未講完嘅零食，或者未講完我哋喺香港長大嘅時候中意食嘅嘢，或者就再講埋包。咁你中意食咩包？下次講俾你知咯，哎呀，係嘛？好啦，咁我真係要等到下次先可以有得聽噶咯噃。係啊，大家好咯，多多支持我哋呢個節目，叫做咩名？馬挨飯飯，宣示宣 you，示 you。好啦，冇錯。拜拜啦，大多謝大家家，記住做咩啊？記住記住 like 訂閱啦、like 啦、留言俾我哋都得嘅。係啊，留言話俾我哋聽，你其實兒時或者而家中意食嘅係咩零食？係啦，好啦，大家再見啦，拜拜。拜拜。